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啦，呢一套單位咧係一個女業主自住嘅單位，佢耐唔耐咧過嚟呢邊度假，然後咧就使用居住嘅呢套單位，各方面嘅保養都非常之靚嘅。呢套單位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嘅景觀啦。我哋嚟睇下，身後咧就非常之靚嘅呢個景觀啦。有呢個半島體育公園呢個格蘭雲天酒店同埋呢個網紅橋等等嘅，仲有呢個下面嘅呢個市政出資打造嘅游泳池啦，係啦，我哋翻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阿斌。呢一期嘅二手筍盤咧，我哋嚟到呢個惠陽淡水嘅英之王中心城啦，呢度附近同大家介紹一套二手筍盤嘅。呢一套二手筍盤咧，佢喺入證面積係呢個86平方嘅複式單位啦，並且呢個業主咧佢各方面嘅保養都非常之靚嘅。裝修都係非常之靚嘅，係啦。最關鍵嘅話呢，佢呢個單位呢係有一個非常之靚嘅景觀啦。佢呢個單位嘅景觀呢係可以睇到呢個體育公園啦，同埋呢個市政府出資打造嘅呢個泳池嘅。然後呢社區嘅隔離呢仲有呢個比較多人選擇嘅呢個第8小學啦，有呢個學校嘅呢個加持之下呢，各方面嘅呢個價值保值都係相對比較好嘅，係啦。先同大家介紹下各方面嘅呢個商業配套啦。平時咧就可以嚟到我身後嘅呢個英之王商業城啦。呢度平時咧食飯購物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惠陽淡水嘅天虹商場啦。就係前一方咧就係我哋嘅淡水城結一中心呢個地標係啦。再同大家講翻呢個交通啦。交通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喺呢個前面嘅天虹商場呢度啦，乘搭各路嘅巴士翻呢個沙田地鐵站嘅，係啦，亦都可以喺我哋呢一條道路嘅門口咧，亦都有呢個巴士可以到達呢個沙田地鐵站噶啦。好啦，同大家介紹咧周邊非常之成熟嘅呢個商業配套同埋交通配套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上去呢一層單位同大家介紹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啦。呢一套單位咧係一個女業主自住嘅單位，佢耐唔耐咧過嚟呢邊度假，然後咧就使用居住嘅呢套單位，各方面嘅保養都非常之靚嘅。呢套單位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嘅景觀啦。我哋嚟睇下，身後咧就非常之靚嘅呢個景觀啦。有呢個半島體育公園呢個格蘭雲天酒店同埋呢個網紅橋等等嘅，仲有呢個下面嘅呢個市政出資打造嘅游泳池啦，係啦。我哋翻嚟睇翻呢套單位啦，係啦。呢一套單位咧係一套86平方入證嘅複式單位嚟嘅，上面咧就係2間房，下面咧就係廳同埋呢個廚房各方面嘅。呢一邊咧就係呢個餐廳區位啦，因為佢目前咧就比較少人食飯啦，所以佢將餐台就擺埋靠牆呢一邊嘅。呢一邊咧就定製咗呢個非常之精緻嘅呢個酒櫃各方面嘅嘢啦，係啦。我哋入嚟呢個廚房呢度睇下因為咧頭先嗰個客廳嗰度，因為呢個玻璃阻擋呢個視野嘅關係啦，可能呢嗰啲景觀咧就唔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嚟到呢邊咧可以睇到更靚嘅呢個景觀啦。下面就係泳池啦，然後側邊咧就係我哋惠陽淡水非常之熱門嘅第8小學啦，非常之多人喺度返學嘅。周邊有呢個學校嘅配套加持啦，呢個物業嘅保值率都係相對高好多噶啦。然後咧我哋而家出翻呢個廚房呢度睇下。廚房咧佢分係兩邊嘅，呢一邊咧就係呢個洗菜區啦，呢邊咧就係呢個煮餸嘅區域啦。上面呢個櫥櫃各方面都保養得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咧呢個業主佢係自己住嘅一個女業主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門口呢度啦，門口呢度咧就係一個佢精心設計嘅呢個鞋櫃啦。好啦，我哋上嚟呢個2樓睇下休息區。呢個休息呢個樓梯間呢個位置咧，可以睇到咧非常之金碧輝煌嘅呢個造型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呢邊睇下。佢係上面咧係2間房嘅，目前咧佢就只使用咗1間房。呢個距離咧亦都可以做到呢個3邊落床嘅。主人房嘅視野咧都係相當之靚噶啦。
係啦啊，然後咧呢邊咧頭先同大家介紹咗啦，然後咧就唔重複同大家介紹啦。啊，呢個主人房啊，床啊、衣櫃各方面都係有嘅。好啦，我哋嚟到。啊！呢間主人房咧，床同衣櫃各方面都係齊全嘅，衣櫃都係定製嘅。係啦，我哋出到嚟呢個休息區睇下。啊，休息區咧都係呢個三段式分離嘅。右手邊咧就係呢個沐浴區域啦，左手邊咧就係呢個馬桶區域同埋呢個洗手盆區域。啊，我哋嚟呢邊睇下。啊，呢邊咧係另外一間房。啊，呢間房咧佢就目前咧佢就冇使用嘅。係空置擺雜物。啊，呢一邊咧就係呢個定製嘅衣櫃啦。啊，我哋嚟呢一邊嘅陽台同大家介紹下。啊，呢一邊嘅陽台咧就比較多呢個生活配套啦。啊，好似咧對面就係呢個三和醫院啦。然後前方嗰棟高嗰棟咧就係呢個惠陽一中心啦。啊，前方呢一邊咧就係呢個英之王商業城啦。商業城嘅下面咧，各方面嘅商業配套啊，飲茶食飯購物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好啦啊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呢套單位咧，周邊又有呢個又有學校啦，各方面嘅商業配套啊，交通配套都非常之成熟方便嘅樓啦。各位觀眾如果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就可以聯繫我。呢套單位咧亦都可以上會嘅，首期只需要10萬蚊左右就可以上會噶啦。啊，下一期再見。